大家好，欢迎收听呢个网行快报啊！今日节目日子系2019年8月14日，呢度有我喺纽西兰嘅尔德台洋啊，另外亦都有喺加拿大嘉灿生。诶，大家好。马来西亚马来近啊，大家好。系旁听嘅社长 Raymond Wong。喂，大家好，净系嚟唱歌嘅啫。大家留意住啊！唔紧要啊。喂，咁啊，节目开始前咧，有四样嘢各位听众要做嘅，就系订阅。俾 like、分享節目，同埋記得撳 YouTube 上面嘅鐘仔。好啦，咁啊，節目開始啦。咁啊，今節我哋就講翻，要呢一節係特別要向某位人士嘅致敬嘅，就係呢位喺《環球時報》嘅記者。咁啊，事源咧就琴日佢就喺機場受到暴徒嘅捆綁同毆打啦。咁啊，基本上我相信大家都知道发生嘅咩，发生咗乜嘢事噶啦，咁啊，咁佢啊，咁自从佢出咗呢个新闻之后咧，佢全中国疯传喎，竟然，即系佢嘅事迹啊，大家知唔知系咩嘢被疯传啊？佢讲嗰句说话啊嘛，我系撑警察，你可以打我了，呢一句啊嘛。哎喂，呢句真系好劲喎！喂，大佬，佢咁做咁认喎，对住几百人面前，嗰啲有癫噶喎，嗰班暴徒，唔系暴民啊，暴民低一级嘅。系啊，咁啊，唔系暴民高一级，暴徒低一级。啊，即系嗰阵我见到你，佢系即系硬汉子、真汉子呢啲，俾我嚟讲，俾我可能我都会脚软。是啊，即是我俾足本咗我啊，嗰班人系黐线嘅，即系吓到濑尿，唔系濑尿，唔好咁贬低自己，一定唔会濑尿啊，唔好咁贬低自己啊。不过如果俾我，我都唔敢好似佢咁样做啊。呢班咁嘅暴徒，即系我哋讲过，机场我哋系唔会去嘅。如果琴日咁嘅环境，但系佢够胆去，俾人捉住，仲。啊！仲有咁松容啊，睇个样子，仲咁松容，行即系叻过呢班咁嘅暴徒好多啊！我想讲粗口，大家唔好意思啊。其实咧，咁啊，明显就系啦，因为你冇做错，即系冇做错唔犯事嘅人咧，就好淡然嘅，可以就可以表现得。但系你嗰啲咧，嗰啲暴徒咧。就真一來啦，要蒙面啦，唔想俾人見到啦；二來佢哋都好清楚，佢哋自己係犯事嘅，根本係錯，佢哋自己知嘅。咁喺呢單新聞啊，自從擺咗上微博、新浪微博嚇、就已經被瘋傳咗，有達到有10億個 view count， 係好勁嘅新聞啊！呢單真係。咁啊，呢個事蹟啊，全遍中國啦，咁啊，非常之厲害。咁啊，同時亦都係話俾人知，香港嘅機場係非常之危險啊！啊，亦都係全遍整個中國。咁啊，你今次發生咁嘅嘢咧，你香港呢個咁嘅即係名譽掃地，聲譽從此毀於一旦啊！辛辛苦苦建立翻嚟咁多年嚟。累積的名譽的地位全部被這班暴徒掃走了。是和平城市啊，香港人好講禮貌啊。原來不是的，個個都野獸。其實不是的，新一代完完全全是傲慢的。單單不要講這條，講另一條，不單止是這條的。仲有有一條又係瘋傳啦，阿台陽你擺我哋擺咗上去 BBC 嗰度啊，記唔記得啊？因為擺咗上去芒向我哋嘅 Facebook page 芒向報嗰個 BB 中文版 BBC 啊，嗱唔係話我哋屈你啦嚇，中文版 BBC 影咗出嚟啊，有個人想走啊嘛，18歲少女想走啊嘛，你哋攞咗 boarding pass 你唔俾人過啊嘛，嗱我哋海外華人見到啦，係咪？你只是懂得自己說自己的那一五大訴求，缺一不可嘛。有什麼就問林鄭。問林鄭啊。你老闆。是啊，你跟
政府之間的恩怨，你搞到要阻其他人是完全沒有意義、沒有意思，啊，是不單止擾民，你是將整個的，即整個旅客，即是旅客，旅客已經怕了香港了，不得止了。同埋啊，喺啊，有樣嘢要講翻啊，原來喺泰國同紐西蘭都已經準備向啊香港進行呢個撤橋行動啊！哦，喂，香港究竟咩地方？點解要搞成咁？又冇打仗喎，啊，點解要搞到要撤橋啊？喂，好似敍利亞咁，我而家佢搞到真係～唉，嗯，即系依系，系你讲，社长，我唔讲啦，我佢话冇办法啫，咁一个 slight comment， 你哋讲啦，吓，因为我做紧嘢。咁呢、這个我讲下啦，呢、這个今日咧，呢、這个傅国豪先生咧就喺医院嗰度就接受访问啦，佢都系好点样啊？真係好鬆容啊！咁佢就表示啦、我喺香港啊奉公守法，有人問我點解唔公布記者身份，我回咗兩個字，就係、是、自保。咁佢又冇錯喎呢句，因為你喺當時咁呢、這個咁多示威者圍住你嘅時候啊，人哋一發覺你唔係佢哋嘅同夥啊！如果你又話自己係，就算你話自己係公安啊，或者話自己係咩身份嘅話，佢哋都會照樣打你嘅喎。跟住又喺身上嗰度粗暴咁樣啊，搜殺你嘅嗰啲記者證啊、成啊。嗯。咁跟住啦，咁就有人問佢啦，啊點解要講I love Hong Kong？佢就笑笑口講啦，佢本來我本來就love Hong Kong啊，佢笑住咁講。真係你睇下，如果一個無辜嘅人啦，俾咁多示威者打完之後，仍然係愛香港嘅示威者，需唔需要覺得心裏邊有少少慚愧咧？人哋係救咗你，佢講佢講I love Hong Kong係救咗你班人。佢話我係啊，保住你嘅聲譽啊！如果唔係佢一句話。我對香港完全失望，你就大件事了、其實現在都已經很大件事了、即其實 即也都可能是為了保住中港關係，如果難道他要說一句我對香港完全失望，到時候蓋死香港、你猜不會發、其實他是為了保住香港多過保住你班人，心明大義。其實很多人都很清楚的，因為你覺得即始終你中國一個十四億人口的體積實在太大了，當如果、發生即係呢十四億人有十億人是非常之憎恨香港人的話，你以後香港人去哪裡都不用自由運行。係 你入親境啊，被人打到嘔啊，一定。你話你太如果太多咁大咁多人嘅對你一個嘅仇恨出現的話，你根本連即係你好難想象個後果係幾咁嚴重啊！所以呢位仁兄咧，即係佢咁講咧，係其實就壓翻住救翻香港，壓翻住大陸人對香港嘅火啊！喂，其實啲電火咧，即係我哋呢度啲主持都好嬲啊！其實好似今朝啊，社長真係鬧到好爆啦，喺節目度，喺早晨節目度嚇。係咁啊！大家聽到啊，我覺得都係即係大家都起碼鋸翻啲發泄一下。但就係嗰啲暴徒咧，係的確而且係令人係好即係好憤怒講咧，憤怒啊嚇！但始終都係啦，我哋都係屬於係香港人，都係希望唔好再咁惡化落去咯。點講都好，而家情況係已經失控。老實講，係失控到大家唔信嘅地步啦嚇、即係我收到好多話，點解香港會變成咁？我都好多。好多人問起啊，我唔識答啊，有時即係唔單止係一啲，即係我身邊啲朋友，連一啲嘅唔同國家朋友、唔同種族嘅朋友都咁問我，我真係有時都唔識答啊。我點講咧？咁
人哋問我：喂，你香港人，喂，你香港搞做咩搞成咁嘅？而家你嚇、啊、發生咩事啊？做咩要反中國嘅？你哋唔係同一個國家嚟嘅咩？嚇、啊！啲人咁樣問我，我有同事係印度人，佢咁樣問我，點解問一啲即係佢自己都覺得好奇怪，大部分人都覺得好奇怪嘅。其實點解有一班細路跳出嚟話要港獨咧？係完全冇理據嘅喎，嗰啲港獨係所謂嘅訴求，五大訴求點解變咗會變咗嗌港獨嘅咧？基本上冇人會理你，即係人哋只不過係想翻屋企，有啲不過係想啊上飛機，可能去醫病做任何嘢，但係就俾你哋班友仔搞到雞毛鴨血嚇、啊，即係可能要見阿爸阿媽一。最後一面嚇、啊，見親人最後一面，咁我俾你搞死，搞到雞毛鴨血，你哋仲要五大訴求缺一不可，仲叫我問政府，仲叫我問政府，你哋不過係為咗發泄啊！你哋班人不過為咗發泄啊！你哋講嘅講得好好聽，你哋冇諗過先做嘅咩？你哋成年人嚟嘅咯喎。嗯，然之後有咩事就話啊，佢哋後生仔、年青人咪讀大學咯喎，可以咁唔負責任嘅咩？咁啊，而家琴日一出咗事啫，就即刻喺度扭啦嚇！嗰、啊、啲文宣組又做啲嘢出嚟啦。不過我哋俾嘅時間點樣啊？夠唔夠啊？係講埋啊！嗱，咁佢啲文宣組而家就話整張嘢啦，又話我們做錯了，咁咧仲話我哋以後咧都唔會咁做啊，我哋唔應該阻撓咩話？我哋唔嚇，而家先知啊，真係嗱，佢哋咧就話應該要保障旅客嚟港嘅權利，應該協助醫護人員進行救護工作，應該盡量唔阻礙記者，請容許我們獻上最真誠嘅致歉。咁呢個我哋等陣再講啦嚇。依啲 trick 我哋等陣再講嚇。我哋會開一節講嘅。我哋依一節唔講字，就係啦。咁今節都差唔多啦嚇。係啊，暫時都冇補充啦。喂，咁啊，剩翻些時間，咁啊，不如我哋就向呢位胡國豪先生啊。唱首歌致敬，系啦，好咁啊，好马来近主场马来西亚学友，等阵先，我哋有冇讲到我哋嘅例牌台词啊？啊，欢迎大麻烦大家啊，如果觉得我哋 OK 嘅，唱得 OK 嘅，系啊，喺台词讲咗啦，系啊，咁啊，仲有呢一首歌，亦都系庆祝我哋。60,000 like 嘅嚇，我哋今60,000 subscribe， 60,000 subscribe 嘅，我哋每一節都會唱首歌嚇、啊。好啦，多謝大家嘅支持啊！60,000 subscribe 嘅合唱，第一首，好第一個，馬來近，我開始先。成和敗努力嘗試，人若有志應該不怕遲。誰人在我未為意？成就靠真本事，这样做个真的汉子，承担起苦痛跟失意，投入要我愿意，全力干要干的事。加赞，谁人在我未为意，行动算了，不必拖砌迟。谁人用？力意扮成意，谁没有伤心往事？台阳做个真的汉子，人终归总要死一次，无谓要我说道理，豪杰也许本疯子。马来根，同做个血性男儿，愿到世间闯一次，强调靠我两手创动人故事。社长，成败也不再有意，用我的真心真意，怀着斗志向竞争的圈里追。加残，人生有特殊意义，能改变我的际遇。人生有大意义，下位。
成和败努力尝试，人若有志却显应该不怕迟，谁人在我未为意，成就靠真本事。马拉根，做个真的汉子，承担起苦痛更失意，投入要我愿意，全力干要干的事。社长，谁用敌意扮诚意，行动说了不必多砌词，迷人是这份情意，谁没有伤心往事，做个真的汉子，人终归总要死一次，无谓要我说道理，豪杰也去本疯子。加赞，同做个血腥男儿，愿到世间闯一次，强调靠我两手做动人故事，成败也不再犹豫，用我的心真心意，怀着斗志向竞争的圈里追。人生有特殊意义，能改变我的际遇，能演变动人故事，求献身维护正义。哇，好劲啊！马来根，马来根好掂啊！最尾嗰两句，其实系献身维护正义，好呢个傅国豪，好感谢，系，多谢佢，系。现在他们班